就得啦嚇。我放零點，我嗰時放所以整2.5緊拍盤。放2.5個人呢度縮到嚟呢一度。哦，開車。我錄一錄個廣播先，153，我即係錄廣播，司機好好嘛？司機嘅司機係好多人，哇！所以我而家撳緊入，超多人。喺邊度？撳緊入口。梨木樹呢個。而家翻入去邊啊？我啱啱搭咗轉嚟，我個 friend 話佢想跟3轉。哇！衝啊！哇！好官嘅，都有。俾個嘢佢哋先。俾個嘢佢哋先。但佢咁樣影法咧，好質喎，哇！甚至衝紅燈，講笑啫，一陣間衝紅燈就唔知會有人衝紅燈一陣間。而家仲係燈雖然驚，但係隔離嘅 DC 哇！但係上行人路影正面先至最好，覺得影正面。又要紅燈啦，唔知佢哋會唔會仲喺度影？準備準備轉頭啦，跟住俾警察都已經閃緊啦，啲準呢個。警署啊，出邊係警署啊。好。係啊，隔離就係警署。紅啦，開啦。拜拜。啲人真係，我仲未開始錄車。唔會放唔知咧，如果個司機仲記得碌牌嘅話，應該會放。除非個司機冇碌到牌。終極末班車我哋唔追啦，都未必㗎啦。終極可能呢架車10點即係開幾大最後一轉一度，應該全有牌。開幾點？我都冇監嘅。我有，我有去到6點半嘅片咯。呢樣車呢款車嘅終極尾班車都唔知幾點嘅，但係我哋唔追啦。聽講好似話做到夜晚哇！佢都仲未諗住要拎個手機出嚟。呢款車終極尾班車。可能你車未入。追啦，我前日。我都唔知佢終極尾班係開咩線，邊度開幾多停？第6個站好似係，第6個站，即係好似尾嗰個站，因為我由呢度上嚟嗰時就見到下層係有。7就有佢而家仲未得。你嗰個即係有冇YouTube channel？有都有唔係呢個。都話我都冇你食可以冇啊，直情冇啊，咩都會直接冇下一站啊。咩交通都會有嘅。36 MB 公里快好快一條同期嘅，咁你嗰個，20分鐘啊，一程。我有對都問幾呢我又行我翻學先，但係又係嗰個踩路線。想影唔喺車上影咯，仲喺馬路上面影。有兩個車，好似我諗住開啲內地嗰個後備嘅，後備我好少影，通常我都會咁靜嘅。佢咪會拍埋每程㗎嘛？加油，仲要靜嘅，即係都拍埋嘅。嗰個我嚟㗎，我都有副係真係冇啊！我就諗住我都係呢個。好啊，聽唔到啊，真係。呢個廣播電台比較大聲。你嗰個咩車？MV 嗰度。MV 嗰度。仲有延遲打字。全哥，你嘅呢個係呢個 OK。攬頭呢個。係。你知啊？一好彩佢特登，好彩我有心，好彩佢唔過嚟嘅，佢追6步。呢個朋友冇。大氣。我哋兩步。其實如果咧跟住大堂出嚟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可以開電㗎啦。你開電嘅咪做唱歌。7J。 即係我今啲768打6嚟電機。 7 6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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 7
你幾多啊？76，揼住76你53係啊，知道呢個我啊，呢個 follow 唔知幾時，我睇睇呢架車幾時，睇下你 follow 咗，睇睇窗位跟住撞唔撞下。哇！恭喜晒喎，1000個粉絲喎，係啊！哇！陣間係咪有一排呢個仔隊？呢個甚至飛站，頭先我見到有一節車，之後佢飛喂甚至飛站呢個車，見到有人截車我而家到啦，到啦，因為咁啦已經。咁冇諗到呢個時候仲有飛站嘅時候。 16S 用成知啊！啱啱見到人啱啱上。兩字同成，我英文呢一程，我諗住聽日發文嘢，我諗住聽日發嘢。隔我亂，好似57個。我想知道呢啲嘢識點開樣，啲人有啲班先35分，喂，本來開34嘅，遲咗1-2分鐘。同小紅五張合照。我唔識。我都諗住44分 ，OK， 好44分 ，OK 嘅，完全 OK，怕唔怕好啊？OK 咪啱啱唔係好聽到完全 OK 嘅。啱我呢個最多件事唔陣時嘅話，佢呢個維下度揾都分開嚟 show。哇！呢個人名聲咧，走啦，走啦。下面嗰塊。頭先都開始開到飛站啦。唉，香晒，啱真係幾有趣。佢嗰個位好難啲先，梨木樹嗰個位，但係梨木樹嗰個派唔化。我諗緊拍唔拍？係有部分。有人影啊！咁多有人影嘅，呢個位都有人影，分散。除咗個錄片啊，兩個人影。除咗個錄片啊，佢錄片嗰度。哦，真係快嘅。呢個主菜有30，係嘛？唔係好似30，30，即係佢平均10分鐘係一出度。黐線斬2度。啱啱嘅，直情係。哇！唔係即刻開喎。